嗱，今日好可以㗎啦，樂興。歡迎嚟到我哋嘅櫥窗展覽會。有啲規則要遵守，可以影相，可以俾多啲掌聲。安坐座位，保持安靜。你哋做唔做到啊，家長？做到。好啦，咁我哋咧事不宜遲，我哋就即將開始咯喎。我哋先請咗咧家長咧入去就座先，係啦。可以影相同埋俾多啲掌聲，呢個嘅規則。
一組開始啊！我哋咧俾啲model 佢哋介紹下佢哋嘅櫥窗。我哋望一望翻你咧個櫥窗先。你收啲廁所。好，不如我哋問下爸爸媽媽同叔叔姨姨咧，知唔知你哋嘅櫥窗係展示啲乜嘢好嘛？你哋有冇人估到佢呢個櫥窗係講咩㗎？喂，係咪婚紗店啊？係咪婚紗店啊？唔係。時裝店。係咪時裝店啊？唔係。係咪演藝學院啊？唔係。咁你哋教係跳舞係咪教嘅，跳舞㗎？係，有啲係。我哋呢個係咩賣咩㗎？我哋呢一個表演服裝嘅，我俾啲掌聲佢哋。好，跟住咧就係第二個櫥窗咯喎。好，我哋又起身先。我又睇下姨姨叔叔估唔估到你哋嘅櫥窗係講啲咩先？你知唔知呢個櫥窗係講啲咩㗎？你哋估下。賣書嘅，係，哇！爸爸一睇就知道啊，係咪？好，俾啲掌聲佢哋先。佢哋咧都有啲好書推介嘅喎。我哋千尋，你介紹俾姨叔叔聽，你最中意睇咩書㗎？你上次咧諗到你最中意咩書㗎？大聲啲。Elsa， 咁你咧？你中意睇咩書㗎？恐龍嘅書，你咧？我中意睇車嘅書。車嘅書，各位 model 要企翻過去先喎。係啊，model 要企，有影相環節嘅，放心。跟住我哋睇埋後邊第三組喎，我哋睇下。好，我哋又起身先。可以起身啦，因為 model 好盡責呢套 model，定咗嘅。好，我問下先，知唔知第三個櫥窗係關於啲咩㗎？霹靂，露營，係咪露營？野餐。露營嘅咩咧？佢係會特登賣點一樣嘢，佢露營野餐嘅乜嘢咧？露營用品。係咪露營用品？唔係。自己生火。賣帽。你哋講嚟聽下俾你知，係乜嘢啊？賣果汁。買 BBQ 衫嘅。如果佢話買 BBQ 衫，即係你哋去露營嘅時候就可以學佢咁樣着啦。好，跟住我哋一齊嚟望下第四組啦。好，我哋俾佢哋講咗先。有冇人估到佢呢一組係賣咩？賣武術嘅。係咪賣武術？賣刀。係咪餐廳嚟㗎？屬於？係。唔係賣刀嘅咩？係就係賣肉。哦，賣咩肉？你講俾佢哋聽，你賣賣羊肉。咩羊肉？你有講啊？蒙古嘅羊肉，我哋俾啲掌聲。佢哋咧好好啊！我哋去完視覺藝術中心咧，發現咗好多櫥窗嘅展覽啦。咁佢哋就翻嚟咧，去設計佢哋嘅櫥窗啦。每一組都好多謝爹哋媽咪去幫我哋揾咗一啲好大型嘅紙皮同埋風波。咁而家呢個環節咧，我哋就俾你哋可以咧慢慢去揾我哋嘅 model 影相啦，可以同我哋 background 影相啦，同埋嗰邊有一個簽名留言板，都歡迎你哋可以咧簽名同埋留言俾佢哋喺嗰個塗鴉牆嘅位置，係啦，嘉賓留言板。